好啦，又嚟每個月嘅搶集書評嘅時間啦。咁今個月又係遲咗少少，有一本應該已經出版8月1號出版嘅。咁又係講咗行貨嘢先。如果你哋想 contact 咗，可以掃呢一個 QR code，咁你就可以填張 Google Form 啦，然之後同我講有啲乜嘢你哋想我 cover 啊。咁如果你想留言喺呢一個comments 個 part 咧都可以嘅，咁係好歡迎嘅。咁另外咧，你會見到咧嗰度仲有一個 subscribe 嘅掣啦，咁所以真係記得我 subscribe 去我個 channel 喎。好啦，咁今日咧就介紹呢三本書就係喺8月出版嘅。咁呢三本書其實都係有一本輕輕細個少少都得，但大部分都係比較上大少少，因為我啲學生都開始大，咁我都好努力揾啲大人少少嘅書。咁呢三本書我哋等間就會逐本講噶啦。好，呢本咧就叫 Would You Rather Girls Edition 啦。其實佢嗰個概念好簡單嘅，就係要揾一組嘅女仔一齊玩一個遊戲啦。咁而大家就會 take turns 啦，即係輪住嚟到去做個 judge。咁然之後每一個 member 喺嗰一個 round 入面咧，都會有一條題目嘅，有 random 一條題目，就問你 Would you rather 乜嘢嘅。咁佢嗰啲題目咧，其實都好 harmless 同埋好搞笑。譬如話有啲話，即係你寧願選擇係有一個俾人哋照完嘅呢一個嘅香口膠黐住你頭髮度，一定係跌咗你自己條頸鏈落去廁所度。咁其實呢啲好搞笑嘅。咁亦都好 harmless 嘅分咯。咁嗰個點解會覺得呢本書好咧？其實好多時我哋見到啲學生咧，去到高小嘅時候咧，都仲未能夠可以有兩樣嘢做到嘅。喺講嘢嘅時候，第一樣嘢就係可以 support 得到自己嗰個 statement，即係可以解釋得到自己點解會有某一啲嘅意見。另一樣嘢就唔係好識用英文去搞笑嘅。咁呢一個咧，其實就可以 train 佢哋可以做晒兩樣嘢，因為你嗰個 judge 咧去俾分嘅時候咧，係 based on 咧你嗰個解釋咧係咪make sense 啦，亦都會based on你嗰個搞唔搞笑嗰個 factor 嚟到去決定嘅。咁所以我覺得呢本其實喺俾啲小五小六啊去玩咧，其實係甚至乎中一二咧都應該會覺得好好玩嘅一本書嚟嘅。好啦，咁跟住呢本咧就叫 Economics Made Easy 嘅。我自己好中意睇經濟同埋啲財經新聞啊，同埋啲經濟分析，好中意睇。啲細個嘅時候都好想讀 econ 嘅，不過我母校嗰陣時冇 econ 開。呢個故仔有時太長篇，我哋唔好岔開個話題先。咁呢一本咧，佢係一本類似 picture book 啦，因為佢入面都好七彩嘅。咁但係咧，佢啲字都多嘅，所以唔係一本簡單嘅 picture book 嚟嘅。咁佢入面就係講咗啲大嘅 economic concept 啊，即係譬如話你個 scarcity 嗰個原理啦，同埋 demand and supply 啊，一啲簡單嘅一啲嘅terms 咧，都會有喺度嘅。咁如果你係俾一個初中嘅學生去睇嚟緊，佢要讀 economics 嘅話咧，其實我會覺得呢一本係幾有用同埋幾有趣嘅一本書嚟嘅。好啦，咁跟住呢本咧就其實係一個美國作者寫嘅，我都好努力去揾緊呢啲 YA 小說俾我啲學生睇，因為我成日都話揾 YA 小說俾我啲學生係最頭痛嘅一樣嘢，因為我自己一把年紀，你要我睇嗰啲咩情情愛愛、思春期小說，我真心我自己都打幾個冷震先睇得完。咁一係咧就係有啲2級半手啲，有啲甚至乎有3仔嘅，所以其實咧我就覺得好難搞啊。咁呢本咧就係好 harmless 嘅分嚟嘅，我真係覺得好寫得好好。就叫 The Totally True Tale of a Helicopter Daughter。咁其實咧佢就係講一個，即係顧名思義咧，嗰個女仔咧個父母咧係好直升機家長嚟嘅。咁佢嚟緊就要入去大學讀書，咁佢父母起初想佢報一間即係好近屋企嘅大學啦，咁佢梗係唔想啦，佢想即係 break free 啦，即係去到某個年紀你梗係想 break free 噶啦。咁啊 break free 啦，咁跟住咧佢個父母咧就諗到另外一個方法，嘿，全家一齊搬屋，跟埋你搬屋。咁阿女仔梗係唔想啦吓。咁呢個故仔其實講得係幾搞笑嘅，同埋佢屋企入面仲有好多啲 dynamics 噶，因為佢仲有2個妹妹，咁2個妹妹嗰啲反應都好搞笑。咁你會見到成個古仔，其實你會覺得好
好真實得嚟，雖然入面有一啲誇張咗嘅情節，咁又好真實得嚟咧，亦都係好搞笑。咁我覺得呢本對於我嚟講，我呢啲咁嘅一把年紀睇嘅咧，都可以好接受嘅一本嘅俾青少年睇嘅 novel。好啦，臨完之前又係好詳細地講一次，一個 QR code 可以掃一掃就可以有張 Google Form 可以聯絡我。另外咧，亦都可以請大家 subscribe 埋去我個 channel 度。咁樣有嘢想問我啊，或者諸如此類嘅咧，就可以喺個YouTube 個 comment 嗰度寫，都當然可以啦。好，拜拜。